Hello， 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大灣區夫婦 channel， 我係力酷。今日就非常之開心，又嚟到我哋中山市區，作為港人最熱愛嘅一個屋苑啊，就係我哋身後嘅公園四季二期啦。作為中山西區嘅銷冠王啊，目前一期同埋二期咧已經進行呢個尾聲嘅清貨階段噶啦。咁喺清貨過程中有咩驚喜呢？有，今日集咧力酷同大家帶嚟咗兩套嘅特價單位，亦都係公園四季二期嘅明星戶型啊！115方嘅4房南北通戶型，直劈57萬一間，超級誇張啊！而且係現樓大裝修噶啦。今日集咧力酷咧會同大家再數一遍在售嘅一期同埋二期啦，有啲咩筍貨，記得睇落去啊！咁單價嘅話咧，而家11000蚊起步就可以帶全屋裝修，而且現樓啦可以即買即收樓啦。咁加6萬蚊咧有個產權車位喎，經我哋星路房產成交嘅話咧，仲有額外最高5萬蚊嘅回贈俾到大家。而且力酷喺片尾咧同大家喺隔離行下呢個濕地公園啦，行三甲醫院㗎啦，行前面喜客多嘅多啦。咁原來咧喺我哋西區咧仲有一個好大嘅海鮮批發市場啊，咁就係新光明市場。力酷喺片尾咧同大家咧亦都會去遊覽下嘅，咁記得睇到最後啦。咁事不宜遲，俾個 like， 我哋即時去片。想了解更多樓盤資訊同優惠，歡迎通過以下方式聯繫力酷。咁力酷而家咧就嚟到公園四季嘅營銷中心啊，咁同大家咧數一數而家在售一期同埋二期嘅一個房源情況先，好嘛？我哋嚟睇睇呢個沙盤。咁咧眾所周知啦，公園四季咧係港人即係熱銷嘅其中一個市區樓盤啊，因為佢落樓可以即達嘅，步行就可以即達嘅一個配套。咁我哋講翻而家呢個咧就係一期嘅沙盤啊嚇，咁一棟嘅話咧，截至到左一為止咧，已經係全棟係清晒貨噶啦。咁在售嘅情況嘅話咧，90方嘅3房單位咧就集中喺我哋8座，咁其中咧佢有3套特價單位，大家係值得注意㗎嚇。一個就喺20樓，一個咧喺22樓，同埋一個咧喺30樓嘅90方嘅3房2次單位。咁另外咧就係2套嘅頂樓，即係最後剩翻5套就全面清晒貨㗎啦，90方單位。咁再嚟嘅咧就係我哋105方嘅單位，集中嘅房源咧分別就會喺我哋嘅2座、3座、5座同埋8座呢4座嘅。咁而家一期進行呢個清貨嘅話咧，佢單價係1100蚊起步，但係全屋裝修，而且係現樓可以即買即收樓噶啦。咁開發商咧做緊嘅 promo 嘅話咧，加6萬仲可以獲得一個產權車位嘅。對比今一次嘅一個母親節嘅一個特價表啊，直接鋪上嚟俾大家睇啦。咁如果一直留意開嘅話咧，今次清貨咧真係可以話係誠意滿滿啊嚇，係比再上一次，包括喺5.1嘅話咧，總價上咧係會平到2到3萬一套嘅。咁就係呢個一期嘅一個大概情況。如果想了解詳情嘅預約睇樓嘅，歡迎掃一掃上面嘅 QR code 或者直接致電力酷啊。轉個鏡頭，咁我哋馬上咧再嚟睇睇二期在售一個情況喎。咁二期嘅話咧，佢亦都係臨近一個清盤嘅狀態㗎啦。咁主要咧二期在售嘅咧有3個面積段。咁分別咧就係我哋嘅7座啦、3座啦同埋6座嘅。咁最細面積嘅話咧就係我哋95方，分別係我哋嘅7座同埋6座嘅。最低嘅單價咧係12000蚊起步。因為其實一期咧，因為佢板樓嘅設計，佢嘅實用率咧係冇咁高嘅。二期咧佢係品字型一個設計，所以普遍咧佢嘅實用率咧係會比一期高少少嘅。咁樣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圍落嚟嘅單價真係實用面積嘅話咧，其實二期都性價比幾高啊！咁再嚟講下啊，95方咧主要做緊促銷嘅單位咧，集中喺7座，因為7座向街啊，跟住對面咧就直接係呢個中旅彩虹啊，所以咧呢邊台嘅95方3房單位係會平啲嘅。咁至於6座嘅話咧，流往位置成個小區最中心，直往咧南向望遠景嘅。咁咧02同埋03單位咧都係呢個95方嘅貨。
問多次㗎啦，開發商咧暫時未攞6座出嚟做全面嘅一個促銷啊，所以6座普遍嘅均價咧會維持喺15,000蚊左右一個方，亦都係帶全屋裝修㗎啦。咁另外6座嘅01同埋04單位咧，亦都係整個公園四季二期在售最大面積嘅140方南北通嘅一個戶型啊嚇。咁呢個目前嘅總價碼咧，佢230萬起步，啱啱好對標咧就係我哋嘅4代宅嘅最低門檻，所以如果去到呢個價碼，大家真係可以好好再對比下，或者真係中意呢個 location 嘅，又中意呢個140方嘅房源咧，大家值得再等一等，睇下開發商後邊嗰個再進一步嘅促銷情況嚇。接開嚟又到咗今集嘅重點啦，今日力購嚟咧，亦都係帶住非常大嘅誠意過嚟嘅嚇，因為咧就係發現咧我哋原來3座啦，有個漏網之魚就係我哋嘅115方嘅單位，咁咧就喺04呢條腿嘅，分別喺我哋嘅14、15樓115方咧，可以話係公園四季二期嘅明星戶型最熱銷嘅產品，整個二期咧就剩翻最後呢2套啦。賣晒咧115方咧就到達咗呢個全面清貨嘅狀態㗎。咁同樣二期咧而家做緊嘅 promo 咧係額外加6萬啦，可以獲得一個產權車位嘅。接下嚟力購事不宜遲，同大家重新去到 showroom 啦，回顧一下我哋115方呢個明星戶型嘅情況先，同埋一個在售嘅特價情況。我哋轉個鏡頭見。咁我哋而家就入到嚟公園四季二期嘅小區入邊啦，可以感受下佢新加坡式嘅一個園林設計啊嚇。咁咧今日介紹嘅呢一座咧2套，真係剩翻最後2套嘅115方明星戶型咧，就喺我哋鏡頭正對面嘅3座。咁呢個有啲咩好處咧？就係一入門口翻嚟就第一座啦。即係如果有朋友啊、親戚啊過嚟嘅話咧，揾係咪非常之方便啊？一入嚟就揾到啦，跟住可以見到啦，小區內園嘅水池位啦，都有清潔嘅叔叔啦，喺度做緊一個維護嘅。我哋啱啱其實咧再早少少咧做緊嗰個滅蟲啊，哇好大煙啊！阿 Sam 話唔知喺度滅蟲定喺度滅人，所以你啊隔咗一間再入翻嚟嘅，咁可以見到跑道啊呢啲，因為佢已經係部分交付咗㗎啦。包括我哋嘅4、5座，包括我哋嘅3座，今期講緊嘅呢個主角咧，可以即買即收樓嘅，大家再次感受下呢個新加坡式嘅一個園林啊！咁佢泳池嘅話咧，佢係有個室外泳池嘅，但係1期咁就相當於兩邊嘅業主咧係可以共用嘅。佢1樓嘅架空層咧，每一層咧都有啲功能嘅喎，亦都同大家睇一睇。咁呢邊嘅話咧係有一個休閒，我覺得佢 lobby 啊嗰啲都做得好靚，好骨子嘅。咁呢個休閒區啦。跟住嗰邊有一個會客區啦，包括咧喺6座樓下咧，佢係有個圖書角啦，有一個麻雀室啦。當然佢又係咁樣室外嘅，爭少少，佢冇做室內啊，冇空調咁樣，呢個會爭少少啦。咁呢個又係一個休閒區啦。咁佢每一座嘅樓下架空層咧都有啲花神嘅。咁我哋咧接下嚟，我哋正常咧翻嚟屋企嘅情況之下咧，Welcome home，佢喺呢度咧係會有個電子嘅一個人臉識別先嘅。跟住再入嚟，咁喺內地咧，我唔好話內地吧，喺中山大家再次感受下呢個 lobby 亦都係好光猛、好靚仔嘅。佢就每一座咧，佢係會有個專門服務你嘅管家嘅，但係咧佢就唔會話長期坐喺呢度咯，佢會定期咁樣去巡樓，包括到時買咗之後咧，佢哋每一座咧都有個業主群嘅，咁我哋咧就可以上面去交流下喺屋苑嘅一啲日常。咁咧佢就2梯4伙嘅。咁咧，我哋轉個鏡頭就 showroom 見啦。咁力購而家咧就上到嚟公園四季二期3座嘅實體樓 showroom 啊，佢2梯4伙嘅佈局。咁佢嘅02同埋03戶型咧就係95方嘅3房2廁單位。咁我哋嚟到呢一邊嘅話咧就係01同埋04單位嚇。咁01咧見到之前嗰個交收標準嘅 showroom 咧都已經係賣咗，已經係入伙嘅。我哋睇呢個04單位嗰個 showroom 嚇，今一期介紹嘅咧。13同埋14樓咧同呢個係同一條腿嚟嘅，所以咧參考價值咧係非常之高嘅嚇，而且係實地嘅樣板間。咁一入嚟係咪非常之正咧？115方佢好賣之處咧，仲有一個點嘅就係如果中意大啲嘅3房嘅情況之下咧，呢度咧就可以設計一個大橫廳嘅設計。見到上面個梁位啊嘛，其實呢度係一間房嚟嘅，一入門口有間房，咁佢剝咗之後咧就可以做一個大橫廳嘅個設計。呢個廳10個8個朋友一齊開 party 唔成問題係嘛？可以唱 K 添 OK 喎。咁呢度咧，如果你話有用嘅情況之下，呢度係
完全一間房嘅空間咧，你係放米五床都完全冇問題嚇。同時咧，佢交收標準嘅話咧，呢啲窗啊、地磚啊呢啲全部都已經係做好晒㗎啦。咁可以見到咧，喺個南北對流非常之標準嘅一個傳統動靜分區嘅戶型啊。咁我哋逐個空間去睇，我哋先睇呢一邊廚房。我覺得個廚房位咧亦都係十分之四正嘅。做到 U 字型一個操作台設計啦，跟住呢度係仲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冰箱位，咁有吊頂。爭啲嘅係咩咧？佢係冇梁把嘅，但係我哋後期可以安裝公園四季，無論係一期同埋二期，佢交收嘅標準同埋工藝咧，亦都係做得好唔錯。因為我哋有業主收咗樓啦，咪俊哥驗咗樓嘅情況之下咧，都發現佢嘅屋苑咧，即係其實冇咩太大嘅問題，都係啲可能啲牆身啊有少少開裂，就係啲小毛病需要執收下嘅啫。咁同埋而家賣緊嘅3座咧，即買即收樓啊！咁呢度咧係會有個大嘅一個洗菜盤啦，一個星盤啦，3件套老闆牌嘅抽油煙機、灶台同埋呢個消毒碗櫃都係交收標準嚟嘅。咁啊用咗個白色嘅光面嘅一個櫥櫃啦，都係唔錯嘅嚇。款式咧就比較時尚一啲嘅，跟住經過呢個趟門位出嚟啦，就係我哋生活露台啦。咁佢係作為南北通嘅一個戶型，跟住仲係可以封窗嘅。佢而家呢度咧就會 set 咗一個洗衣機位嘅。咁呢個就唔係交收標準嚟，但係佢做呢個樣式，我哋後期可以咁樣做。咁就呢個洗衣機放喺度就唔怕日曬雨淋啦。咁喺內地嘅話咧，洗衣機都係習慣放喺露台嘅。咁我哋再嚟睇翻嗱呢邊。見到4座，之前整個2期最早開賣咧，其實就係4、5座，亦都係全面收咗樓。見到咧已經係有入住噶啦。咁如果你話整個公園4季2期嘅不利因素咧，有2個大點。第一個點咧就係靠近呢個深茂高鐵。其實呢度距離佢嘅話咧，大概100米度嘅。咁最近咧就係4、5座，所以開發商推貨咧就好醒目嘅，就最早期推嗰一紮先嘅。咁4、5座當時賣嘅話咧係2年前買，當時佢都係賣樓花。亦都平嘅，當時賣緊係12,000蚊到均價㗎啦，所以整個2期嘅話咧，價錢咧其實係比較穩一啲嘅。咁後邊咧，包括而家6座櫃咧，就係園區嘅最中心位。咁如果賣到7座嘅話咧，會更加遠離呢個深茂高鐵。你見到呢個橋墩呢個位置就喺呢度啦，會有少少嘈嘅。如果實在驚嘅話，一定要做呢個雙層嘅一個隔音玻璃。咁咧對面咧就係見到佢1期嘅部分，咁入住率咧係非常之高，因為呢個屋苑咧唔止係港人至愛嘅一個城區屋苑之一，亦都係 local 最愛嘅一個樓盤，因為佢西區喺中山市區位置入邊咧，係屬於生活配套最齊全嘅一個區位啊，包括喺吃喝玩樂。咁我哋再嚟經呢個大廳位咧，就會嚟到我哋嘅主觀露台。呢個3座嘅單位咧，有個好靚嘅點就係咩咧？佢可以欣賞到我哋嘅靚式新加坡式嘅一個園林景觀啦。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同埋整個小區咧，雖然前面6座來往單位就係呢個，再前面咧就係7座嘅個單位。咁睇到呢度啦，咁第二個不利因素就係其實呢個屋苑咧有一半咧就係屬於馬山舊改嘅安置房嚟嘅。呢個亦都係2期點解一直會單價平過1期嘅其中一個原因。咁你話住喺居住上影唔影響咧？其實居住上唔影響，但係二手嘅流通性嚟講嘅話，因為佢哋安置房包括之前商鋪嘅，喺大陸咧係1比3嘅賠率，所以2期更加集中嘅係當時商鋪嘅一啲回遷房，咁樣佢哋嘅一個情況就係，而且嗰邊係無批嘅。咁如果入住嘅情況之下，可能日後會有啲裝修嘅噪音啦。二嚟嘅話咧，可能人哋收咗樓之後咧，為咗套現啦、快速咧就會劈價賣，所以日後咧公園4季2期預計佢嘅二手價嘅浮動係會偏大啲嘅嚇。咁我哋而家賣緊嘅商品房一手嘅屋苑咧就係全部帶裝修嘅，亦都有一個好嘅點就係咩咧？佢係帶咗呢個風管機作為交邊啦。咁佢就廳係有嘅，入邊房係冇嘅。咁我哋做個4房單位，門口會有一間房。咁經過呢個過渡位嘅情況之下咧，咁呢度咧又係有一間客房嘅，又可以作為我哋嘅長輩房啦。亦都係同我哋露台一樣啦，南向望到內園景嘅。其實咁樣一角望過去都幾靚，係咪？咁佢可以放個1.5米床，兩邊床頭櫃，跟住再3邊落床係冇問題嘅。跟住有個飄窗位，呢個飄窗位就唔駁得，會爭少少。但係喺標窗位咧，喺我哋報建嘅時候咧，都係屬於一個全贈送面積嚇。呢度就係佢嘅客廁。做到乾濕分離，
空間上咧還是係幾實用啊！咁我哋再嚟睇睇後邊呢個咧就係一個兒童房，其實會差少少嘅就係佢飄窗位都唔拆得啊！咁如果呢個房咧做榻榻米，整個空間係會更加好用啊！咁呢個北向可以望到落邊啦，仲有一個羽毛球場嘅一個位置。咁我哋再嚟睇到最後就係主人房啦。呢個主人房好就好在咧，呢個門係對住埲牆啊，唔係開喺呢度咁樣門對門就會尷尬一啲啦。咁呢度入到嚟呢個主人房還是好四正嘅，佢又係一個飄窗位作為贈送面積嘅情況之下啦，放個米八床3邊落床，大家係咪覺得呢個空間係好正嘅咧？但係大家試想一下，如果你個衣櫃裝喺呢度嘅情況之下，你間房又覺得冇咁大噶咯喎，跟住呢度好啲嘅咧，預留咗一角可以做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咁呢度咧有一個嵌入式嘅衣櫃位，呢個還好嘅。跟住呢度咧可以做個梳妝台，咁爭少少就係呢個門就對住呢個床頭，所以尷尬一啲。呢度可以再做一個門咯，再擋擋佢會好啲。咁呢度咧就會睇翻我哋個套房啦，又係做到一個企缸位啦，跟住有個飄窗位作為上送啦。馬桶咧就係普通馬桶嚟嘅，咁佢預留咗個電閘位，我哋後期咧可以做翻呢個智能馬桶，跟住佢有抽風就冇浴霸，但係佢做咗呢個吊頂情況之下咧，我哋後邊可以淘寶買一個浴霸，我哋再換裝。咁我哋講下呢個價錢好嘛？哇！呢個價錢嘅話咧，直劈咗超過50萬啊！嗱，咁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啦，同大家報下在售嘅特價單位啊嚇。咁原總價咧係228萬嘅，直劈57萬。咁咧折後總價只需要171萬就可以上車呢度單位啦。正常首期咧係26萬，月供咧係6001蚊。咁經我哋星圖房產成交嘅話咧，可以做到最低首期只需要6萬。咁我哋咧呢個面積咧仲可以最高回贈5萬蚊現金俾到大家嘅。如果想了解更多嘅詳情況啦，咁可以掃一掃上面嘅 QR code 啦，或者係直接致電嚟 call。咁我哋有商務7座車啦，到香港各區接你過嚟進行呢個實地考察，而且係全程免費嘅。咁我哋咧會進行呢個樓盤嘅對比啦、私人化定製路線啦，同埋感受周邊一個配套情況。你先睇睇，用腳、用心、用眼去感受，再去決定呢個屋苑是否適合你自己啊嚇。跟住開發商咧加6萬，仲會有一個車位作為一個贈送嘅，仲係產權車位，即係帶房產證嗰一隻啊。好啦，今期咧，主要同大家介紹公園4季2期嘅在售最後2套，真係最後2套嘅明星戶型啦。咁我哋接落嚟啦，同大家亦都去一個中山最大嘅海鮮批發市場。其實咧，佢樓下就可以用步行啦，我哋就可以有呢個去中旅彩虹步行5分鐘到就可以去中旅彩虹搭呢個香港嘅直達巴士啦，同埋啦有呢個商業街。樓下又有呢個喜客多一個超市，新鮮超市。咁對面就係山界醫院同埋濕地公園，呢個係大家眾所周知，所以中意西區呢個地塊嘅。咁仲有一個地方咧，就係新光明市場，亦都係中山最大嘅海鮮批發市場。入邊咧琳琅滿目，除咗賣海鮮啦，跟住賣凍品啦、蔬果啦，全部都係非常之大型嘅，不亞於行三冇。講起三冇嘅話咧，而家新開咗一條路段嘅話咧，直產過去三冇都係只需要5分鐘啊，同埋去中山北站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好啦，咁我哋轉個鏡頭啦，帶大家去睇睇我哋嘅濕街市最大嘅海鮮批發市場，究竟要點樣去，同埋要幾耐啦？好嘛？我哋而家咧就正式出發啦！咁我哋呢度係公園4季2期嘅門口位啊，小區嘅正門口位置。咁我哋而家行一條新路，阿 Sam 揸車。Hello， 大家好。哎呀，阿 Sam 揸車我放心。咁我哋就出發啦。咁呢邊咧就係1期，呢度屬於1期同2期之間嘅一個市政道路嚟嘅，佢唔屬於小區嘅內部道路啊嚇。但係好少大車會行呢度啊！見到呢個橋墩就係個新茂高鐵嘅一個位置。咁呢度咧，呢條路係新路嚟嘅喎，呢條叫康景路。咁我哋而家嘅樓盤出發咧，就直接去新光明市場。如果導航搜索嘅話，亦都可以咁樣到㗎嚇。咁呢條叫新路啊。咁我哋直走左轉咧出去咧，就已經係彩虹大道㗎啦。咁亦都係西區汽車街嘅位置。見到前面高高嗰個位置咧。呢個位置已經係華僑城㗎啦，所以經呢條路，整條路咧都係新路嚟嘅。呢條路再下個紅綠燈左轉嘅話咧，就可以接駁翻去長江路，出去咧就去翻108，即係去經蝴蝶橋，出翻去我哋嘅中山東區同埋火炬嘅一個位置嚇。所以呢條路係非常之快捷㗎，唔使去前面再兜翻過嚟。咁呢度咧直產過去嘅話咧，可以去邊度咧？有3個地方。第一個啦，見到就係華僑城歡樂海岸。
就喺嗰度嘅啫。咁第二個咧就係山姆，第三個咧就係中山北站，都係呢條路直產過去5分鐘就到，非常之便捷啊嚇。咁我哋等緊紅綠燈嘅情況之下咧，就真係要等紅綠燈。咁啊左轉咧就會去我哋嘅光明市場，同埋我哋左轉一間咧，下個綠燈位咧再同大家介紹下嗰度位置咧，上西區高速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嚇。嚟，跟住呢個位置大家都會有疑問，呢邊係邊度？呢邊咧就係中山最大嘅一個二手車交易市場。呢條彩虹大道咧亦都係西區嘅汽車街，直落咧就去到沙朗啊、坦貝方向嘅。OK， 呢條汽車街啊，北京現代啊，對面 Ion 啊，電動嘅、用油嘅別克啊，呢度都有一條街。想行汽車嘅呢條街啱晒，但係用腳行唔到嘅，因為超級長呢條路。OK， 我哋再繼續直直走，可以見到嘛？咁啊，呢個路牌就已經顯示到啦。右手邊左轉就係北外環長江路，就上東區方向嘅。咁我哋仲要直走。OK， 呢個紅綠燈位嘅左轉直產上沙管公路，就上西區嘅高速口。咁再上嘅話咧，20分鐘到就可以去到中山嘅海雅啦。再往上嘅話咧，就去佛山、去廣州方向啊。咁我哋就 go， 繼續過咗呢個紅綠燈位，前面就已經到咗呢個Nico所介紹嘅海鮮批發市場。如果中意食水果啊，同埋中意買海鮮啊、海味啊，呢度就不得了啦。繼續直直走，已經到啦，對面就係啦。見到呢個棚嘅位置咧，呢度係賣蔬菜，佢超級大，佢一個區域嘅果蔬。出邊呢一等咧就係海味，1樓同埋2樓咧呢一等都係一個海味區嚟嘅，入邊非常之大，仲分咗1、2樓。中意行濕街市嘅一定要嚟呢度行，中山最大嘅濕街市就喺呢度啦，不亞於行山姆啊！呢度真係。到啦，入邊係有停車位㗎，我哋依家左轉就到啦。汽車街，呀，呢個車擋住咗先，唔睇呢度，睇翻左手邊。我哋而家就入去啦，可以兜一個圈俾大家睇一睇。其實咧，早期之前咧，Nico 同 Benny 咧都有拍過呢一個街市嘅情況㗎。咁咧，Nico咧會放喺片尾，大家可以睇一睇，就睇得更加仔細一啲啦。呢度有停車，好大嘅停車場。跟住啱啱見到門口嗰一欄咧，就係賣凍品，賣海味嘅。咁呢一等咧就專門賣凍品嘅。咁呢邊咧就係水產區嘅街市場呢度。我哋往呢度直走，跟住呢邊咧就係嗰個蔬菜大棚區，我哋往呢度直走，我哋賣凍品、賣三文、賣水產呢啲，賣海鮮嘅，跟住喺呢度轉入去，可以兜一個圈俾大家睇一睇。呢度再轉，呢度又係有凍品街，燒烤啊、買嘢啊，喺呢度一條街就搞掂晒啦，不得了。喺呢度，跟住前面左轉就係啦，可以遊覽一下。呢度係賣水果嘅又有，我哋呢度又有呢啲賣水果嘅。呢度凌晨4、5點鐘就已經係好熱鬧啦，基本中山好多嘅大酒樓都喺呢度攞貨嘅。呢邊蔬菜街 D 區，呢邊都係一箱一箱。當然啦，佢除咗批發以外咧，佢都零售嘅。跟住零售賣嘅水果咧，普遍啊都會比出邊嘅街市仲要平嘅。OK， 我哋可以轉左。
呢度都係好多埋水果嘅。呢度就有一個好大嘅蔬菜大棚交易區。咁我哋而家係幾點啊？拍攝嘅時候係4點鐘嘅，即係準備開第二 round 嘅街市啊！呢度都係非常之大嘅。哇！咁快咧，又到咗片尾嘅尾聲啦。最後咧，Nicole會將之前咧同 Benny 拍嘅嗰個光明市場嘅片咧比較 detail 啲嘅，我哋放喺片尾，大家有興趣咧可以睇睇嚇。最後記得俾 like 同埋 share 啦，關注我哋嘅 channel。咁下一集咧有精彩嘅節目內容，你就一定唔會錯過啦。我哋今集係咁先，下集再見，拜拜。